大家好啊！我係盧偉德啊，我屬於紅磡聖母堂第一代嘅教友。因為咧，我1955年咧經已開始認識到神父啦。咁後來咧，聖母堂未起好之前咧，借我嘅母校天神嘉諾撒校做彌撒中心，咁我經已開始咧加入堂區嘅活動，一路到而家79歲咧，都喺堂區度服務咧。我都好多謝聖母聖心會啊，因為佢提醒我哋咧，佢哋漂洋過海嚟到將福音嘅種子帶俾我哋，同埋另一方面咧，佢哋話佢哋唔會保留任何嘅聖堂嘅。如果咧佢哋服務或者係喺嗰個聖堂裏邊成熟成長咧，佢哋就會撤退噶啦，會離開噶啦。咁所以咧，令到我細個經已開始咧，我一定要跟隨聖母聖心會嘅腳步咧，嚟到做福傳工作，所以我而家繼續都做慕道班嘅導師嘅，好開心咧！今日咧，阿高神父同埋黃神父咧，嚟探訪我啦，同我傾偈啦，咁都同大家咧分享我所認識嘅紅磡聖母堂同埋早期嘅聖母聖心會嘅傳教士嘅，歡迎你啊，高神父。Angela 咧，佢就係我哋聖母聖心會幾十年嘅好朋友噶啦，係啦，嗰陣時咧佢係我哋上父嘅女，之後咧佢係我哋上父嘅家姐，咁啊佢而家咧佢係我哋嘅婆婆啦，係啦，所以咧我哋好開心咧，今次咧邀請佢可以同我哋咧可以講翻我哋聖母聖心會早期嘅啲歷史，同埋咧我哋聖母佢所認識嘅我哋聖母聖心會嘅神父。呢個有紅磡聖母堂咩？梗係啦。呢咁紅嘅聖母堂咯，呢度就天台啦，呢度寶愛學校，呢個聖堂嘅頂，呢個聖堂嘅頂。我哋以前咧你睇個山咧，而家冇咗噶啦。呢度嗰個乜嘢？啲聖母聖心會喺1951年嚟講啊嘛，第一批嚟係第一批嚟講就係主教德華龍主教佢哋。佢哋咧住喺成和道81號嘅。成和道81號。成和道81號咧，佢哋後來賣咗俾樹人書院做校舍。係我哋個師傅嗰邊係嘛？嗰陣時啊。呢度好多人嚟到都係住嗰度先嘅。同埋咧，因為咁嘅緣故咧，同銅鑼灣聖保祿修院咧關係好好，因為你行路就落到嚟銅鑼灣聖保祿修院嗰度開彌撒啦，幫佢哋做神。咁所以個關係好好。咁呢度咧，我哋呢個係1959年成立啦，就有呢啲神父啦。嗰陣時70年嘅呢個係。呢度啦，呢度就有好多啦，係嘛？係啊。道神父啦，史神父啦，高神父啦，田神父啦，艾生恩神父啦，蘇道輝神父啦，狄和斯神父啦。呢個咧，佢哋係一齊住嘅。我哋你以前好多人住嘅。我哋紅磡嗰邊有咁多位俾佢哋住咧。哇！你以為一人一間房啊？冇噶，亦係啦。繼續落嚟係楊神父咧。楊神父好短時間咧，紅磡服務兩年到啊。佢嚟到咧唔係喺聖堂度服務，喺寶愛學校。寶愛嗰邊。做校監。咁即係2年咁上下就走咗啦。咁啊到馬偉良神父，馬偉良咧係好特別嘅，佢經已2次喺紅磡聖母堂度服務。兩次都係。因為唔夠人咧，咁教區又交翻俾聖母聖心會。咁佢嚟做，咁後尾又係佢初又係再唔夠人，又係翻嚟做，經做咗2次本堂啦。咁林家偉神父同埋彭禮文神父咧係美國神父，佢哋嚟咧都改變咗聖母聖心會語言嘅問題，因為你以前咧係講荷蘭文或者係法文，係啦，我都唔知佢哋講乜嘅。咁後來咧，因為係美國神父嚟咗咧，佢哋要全部係咪改晒講英文啦？係啦，咁呢個佢哋呢個咧全部咧都係10年，佢第3任。第3任嘅本堂。係啊。OK。所以呢個咧就係聖母堂嗰邊，佢哋聖母堂嗰邊住啦，同埋父母嘅神父。係啦。第二個咧就係咧喺聖母聖天堂小堂嗰陣時係嘛？係，因為咧都同你哋聖母聖心會啲神父咧係內外蒙古北方嘅我都未過嚟，
咁如果你嚟到香港服務咧，一定要識講廣東話先得。咁佢哋話得啦，你俾啲時間我會咩？咁但係其他唔得嗰啲咧，咁就去咗調景嶺。調景嶺嗰陣時咧係好多難民係內地嚟嘅，或者係國軍係啊嗰啲家眷嗰啲住喺嗰個嘅。如果佢哋唔走去台灣，咁就住喺嗰個調景嶺。咁所以咧就以前佢哋未去之前咧有耀漢基地會啊，咁佢哋同佢哋合作，係啦，同佢哋合作咧，咁就佢哋都派咗好多神父喺調景嶺嗰度服務。喺嗰邊服務嗰陣時咧，係德法龍主教先啊，定係田紅利神父先啊？佢嗰邊定係史達生神父先？田神父冇去過，冇去過，不過佢反而去咗台灣嘅，係去咗台灣讀咗1年，搞唔掂，咁先至再嚟香港。係，佢應該同阿高李天神父同埋蘇道輝神父一齊嘅。OK。咁結果係變咗係高神父同埋阿蘇道輝神父早過去紅磡服務咯，佢先再。其實佢哋差唔多係同埋一批嚟嘅嗰陣時。一批嚟嘅。係啊。佢哋我記得都係1951年，1953、54係。佢哋53年進鐸嘅，佢同埋艾生恩神父咧，艾生恩神父同馬田神父係一齊進鐸嘅，但係艾神父咧就去咗調景嶺先嘅。最早應該係史達生神父。史達生神父同埋杜志明神父，佢哋兩個咧一齊成立我哋紅磡堂區嘅，因為咧寶愛小學同埋紅磡聖母堂黐埋噶嘛，個建築物係一齊，所以佢哋兩個。你估唔到啦，呢度好容易睇到嘅。呢度你呢度睇到係大環山嗰啲啊8座係咪？係8座大環山嘅首字區，呢度係水塘嚟嘅以前。呢度係大環山啊，呢度係咪到？而家我講俾你聽，你會容易睇到未？係啊。呢個咧係寶愛學校咧，呢度係聖堂咯。聖堂係啦。呢度白色好矮嗰個咧就係聖象堂，未重建之前。未重建之前。係啊。咁咪會容易啲睇到啦，係啦。咁你會再睇到咧，大環山起咗係8座啦，1、2、3、4。我哋喺第2座嘅。你哋係第2座嘅？唔係，嗰個愛德學校。愛德學校。下邊咧地下嗰層咧，因為以前政府嗰度咧係下邊可以俾你學校啊、幼稚園啊或者啲辦公室嗰啲。我哋喺2座嗰度咧，有圖書館同埋青年中心嘅。第2座嗰度，第2座嗰邊，最多好大㗎啦，地方唔算好似幼稚園咁啦，好似油塘嘅幼稚園咁，啱啱1座嘅一半咁樣咯。佢1座唔係好大嘅嘛，你就睇到好短㗎，呢度到呢度。明白，係啊。所以呢個咧就睇得更清楚啦，呢個。紅磡聖母堂。呢個係啦，你會再睇呢度咪海心廟啦，經已呢個海心廟。呢個係飛鵝山啊！飛鵝山。係啊！呢度咧，我哋近時咧，呢度你會再睇到英泥廠啊，睇唔睇到啊？呢度啲船嚟呢度咧運呢度後邊係青州英泥廠，呢個咧就係中電嘅發電站啦。呢邊聖堂嘅對面就係黃埔船澳咯。呢個我買嘅呢個相，超星碼頭嗰度有得買嘅，我揀咗。香港係舊嘅嗰啲，係 postcard 嗰啲啊，買咗將佢放大佢。所以咧係1950年咧，成立咗嗰個海員俱樂部嗰邊咧，係讀。唔係50年。50年讀上去嗰邊要去嗰邊。唔係，佢係1959年咧，1959年啊。59年，佢離開咗紅磡先至去嗰度做嘅。嚇！但係啱啱58年咧，呢個成立咗嘅時候咧係。1958年咧，先至俾聖公會嗰個 church 啊，嗰個 chapel 係俾聖公會同埋天主教共用做牧民工作，牧養嗰個海員嗰啲，佢一路喺度做到死嘅，阿杜神父，佢唔係呢個咧，佢初初成立嗰陣時係好細嘅，未起好嘅單嘅屋嘅。應該係58年咁上下起好咯。咁點解杜神父會去海員俱樂部嗰度做？因為我哋聖堂對面經係船澳，我哋係成個亞洲最大嘅修理船廠啊！
咁嗰啲船咧，世界各地係經亞洲咧，都會停泊喺我哋嗰個黃埔船路嗰度收你船。咁我哋有聖堂嘛，好近啦。咁我哋會喺佢哋嘅寫字樓話俾你聽，我哋呢度有聖堂。咁我哋10點鐘早上主日咧，佢哋嗰啲船員咧就會嚟我哋嗰度參加彌撒嘅。咁兩批，主要係兩批，我哋冇engineer 啦，嗰啲工程師啦，黃埔船路嗰啲服務，或者係海員啦。另外一批咧就係白俄羅斯人。白俄羅斯人係啦，咁咧係主要係佢哋3批人嚟參加英文彌撒。佢哋行路咧喺太子道同埋亞皆老街，佢哋全部係住喺嗰個太子酒店嗰度。佢哋行路嚟我哋嗰度參加彌撒，所以俾我印象好深刻嘅。所以係邊個？因為佢對船員做彌撒係啦，做上部，佢都識嗰啲語言。嚟就係英文嘅，但係咧有時你聽告解或者同佢哋傾偈。我唔識聽啊，佢會用，佢哋會覺得好開心，可以同到神父講。我啲神父好叻㗎，佢喺嗰個告解亭嗰度寫住本人精通11國語言嘅。11國語言。所以咧，我覺得佢，我覺得係唔奇怪，因為佢可以同俄羅斯人傾偈，或者啲船員咧，世界各地嚟嗰啲咧。我覺得佢又冇問題嘅，都冇問題，可以同佢哋傾偈咯。但係我唔識咯，咁所以咧我唔奇怪佢會寫話本人精通11個語言。我覺得到嚟揾到嗰啲人，你都可以同佢溝通到交談咯，真係。咁樣都好嘅，係啦，係。係啊。哦，係咁樣，我哋睇下下面咧。聖文仙小學啦，係啦，聖文仙小堂，聖文仙小堂學下邊近海嗰度咧一立係起咗聖文仙小學嘅，後來先至再起嗰個診所。診所個診所唔係好大，但係好有1-2張床咧，係俾生 BB 嘅可以。係嗰個係聖文仙小堂先啊，定係聖文仙小學先？堂先，聖文仙小堂，之後係聖文仙小學，之後咧係嗰個或者係同期咯，我係啦，因為我佢哋爭一個好窄嘅路，大家係黐埋嘅，可以落去。嗰個係萬神父起嘅，佢有另一個花名叫做黑衣神父。黑衣神父，黑錢啦，因為佢嗰個診所啊，後尾改佢哋比利時女王個名㗎，個診所改。咁咧就可以比利時嗰啲同胞可以捐錢幫佢哋，係啊。哦，係。嗰個聖堂好靚㗎喎，嗰個聖堂，同埋咧佢係啊，佢哋旁邊咧會種好多 strawberry，有薯仔啊，嗰啲番茄嗰啲啊，喺旁邊嗰度種。都可以免費食嘅。係啊，所以我去嗰度咧，佢會請我食飯咧，咁啊咩洋葱一個餸嘅啫，唔係2個餸啦。佢煮俾你哋？唔係有工人嘅，有個工人煮。佢哋中間個小路後邊咧就係神父宿舍咯，好靚嘅，而家都一樣嘅，而家都係。就係而家嗰個。係而家呢個。而家嗰個 OK，咁樣我知道啦。咁樣仲有一個咧，聖雅伯爾男生宿舍。因為咧嗰陣時好多難民同埋都係好困難，家庭有問題咧，或者父母生活艱難都管唔到佢哋咧，就你咁曳送兩朝景嶺寄宿，咁就係有男女嘅寄宿，好出名嘅嗰陣時。如果你話免費嘅喎，係免費嘅嗰邊。係啊，免費噶。你記唔記得有幾多人差唔多？都呢度都有寫嘅，80人，男嘅80人，女嘅係100人。女嘅先嘅，你知唔知點解女嘅先啊？係重男輕女，香港中國人好多女唔愛嘅，好多女唔養嘅。嗰陣時都係咁樣。係，梗係啦，你睇下嘉諾撒都係女嬰院。女嬰院係。呢個銅鑼灣女嬰院，保良局女嬰院，男仔好矜貴嘅，女仔冇錢食飯就會唔養啊，咁所以咧佢哋，所以係收咗女生先嘅，收咗。女生宿舍係邊個？聖母聖心女修會佢哋嗰邊照顧啦。係啦，我估係阿林修女嚟，係
後尾佢哋有一段時間住呢度嘅，後尾先至轉去九龍城住嘅。喺九龍城嗰邊。係啊，後尾住九龍城。佢哋有一段時間都住喺將軍澳嗰邊。將軍澳嗰邊。嗰度走晒啦，咪剩翻一個。佢哋翻鄉下啦，鄉下。佢哋係結束咗呢邊嘅 mission， 結束咗啦，係啦。林淑女係啦，我哋好熟。好耐嘅嚟緊，好後生嘅咋，20幾歲啊！係啊，好熟。佢梳過一個計好大嘅計扮老啲咁樣樣。咁樣係，因為嗰陣我哋聖母聖心會咧，通常係咁樣。我哋男修會呢去到一個地方，一定會邀請我哋嘅女修會過去幫手。但係點樣睇手冊？佢哋係喺印度成立嘅，點解嘅修會係？佢哋唔係印度成立嘅。唔係印度嘅係咪？唔係印度。應該都係比利時嘅係咪？係比利時嘅，但係大陸成立嘅。嚇？喺大陸成立。係啦，佢比利時人。呢個唔緊要啦，呢個係。同埋咧呢個愛德診所。愛德診所咧，我估咧同聖母聖心會嗰啲會士咧嚟自比利時有關嘅。你知唔知點解啊？19歲啊，拉你去當兵啊！你當兵咧，咁你又要學下醫療常識啊嗰啲咁佢哋多數都識。阿杜神父咧都識，同埋另一方面咧，佢哋向內外蒙古嗰度嚟到傳教。我哋有醫院，內外蒙古啊，嗰啲醫療咁落後，所以傳教士去嗰度傳教之前，經已應該要有醫學常識啊嗰啲咁樣樣咯。咁佢哋嚟到香港咧，即係喺同我哋嘅聖堂成立係同一時間嘅，59年。係59年，同埋咧，我哋嗰時都成立咗聖母聖心福利會嘅。我哋下邊嗰陣，而家咧就係擺一個白色聖母像嗰個位咧。嗰時嗰間房喺嗰度咧，喺嗰度派救濟品咯。我喺嗰邊派救濟品。係啊，派喺門口度派。嗰陣時已經開始有冇派藥？嗰陣時冇派藥咧。如果係教友咧，揾神父唔使錢嘅。唔使錢。如果唔係2蚊。嗰時紅磡冇咁多診所，因為咧嗰時未有紅磡診療所，政府嗰個未有嘅，係70年代中先起好。咁咧觀音廟旁邊有2個細細地嘅廟，一個係中醫，一個西醫咁，都冇人睇啊。咁咧就另一個咧係最犀利、最勁咧係聖公會、聖馬可，佢哋喺馬頭圍道一個地下嚟嘅鋪位，但係多人多到成條街都係。咁佢哋搬咗去轉角嗰度春田街。2樓咯，咁咧就有一個女士咧係教嘅，佢係好出名，佢係李求恩會理長，聖公會差唔多係第一個華人會理長，本來揾佢做聖公會主教，佢冇做，咁佢嘅太太叫朱上游女士，因為哇睇300人啊，佢真係你5點幾睇到11點幾啊！咁有啲人喺度等咧，如果小朋友會派啲糖俾我哋啦，派啲公仔書俾我哋睇，就會同我哋講主耶穌咯。我成日都喺嗰度聽嘅。咁咧，朱上游女士啊，朱上游女士，嗰個係聖公會嗰邊。聖公會係李求恩個會理長個太太嚟，因為我係李求恩嘅校童啊嘛，所以我知我喺嗰度讀。我細個咧有肺病咧，都係去嗰度打針啊，6個月啊要打，都係去嗰度睇嘅。所以我哋呢個診所咧，嗰陣時咧仲唔大嘅，其實。梗係啦，你得40到60尺位俾人哋等。我以前聽顧上我講咧，就係佢哋喺比利時嗰邊咧。係，因為咧阿顧神父你感冒傷風啊，咁我俾5日啦，好唔好？你食得2日好，你嗰啲藥咧冇用啦，咁啊，咪俾翻你啲修會嗰啲神父咪儲埋。哇！我過期都唔知喎，你收埋先，再寄嚟俾我哋，寄俾寄俾嗰個黃醫生咯。黃醫生都係好後生噶，嗰啲醫生都係。呢間診所咧，佢做咗幾多年啦？我哋做到，我頭先醫生嗰個診所嗰張有寫到呢度。佢59年同埋聖堂一齊開嘅，然後佢賣咧係呢個73年好似。73年。唔係73年個。73年係
道神父經已去咗，應該七十年代頭嘅。70年代。因為我屋企住佢哋對面，因為咧嗰、嗰啲醫生咧就話慢慢啲人啊，我有病我仲要爬閣樓，然後上去2樓嗰度睇醫生。咁所以咧嗰、嗰個咩神父醫唔係嗰個咩醫生沈昭球，就租咗紅磡灣中心地下咯，好生意嘅都係。佢將嗰啲病人嗰啲病歷卡啊，俾晒你，同埋個通告嗰度寫住咧，本診所遷往紅磡灣中心咁樣樣咯。咁所以係嗰陣時就結束咗。57年啲未，總之係佢揾賣俾道神父嗰時係幾多道神父？係啦，1978年。78年。59年成立，係啦，1978。都好耐嘅時間喎。好生意㗎，嬲死賣生果嘅事頭婆啊！因為嗰啲人咧擔啲凳仔咁樣坐喺度，你使唔使見到有人落咁啊？咪上去咁樣樣咯，2蚊好平㗎啦，2蚊。2蚊後邊嗰陣時。係啊，聖馬可診療所嗰度都係2蚊，後尾一路加加價啦。佢呢度78年嗰陣係5蚊㗎啦，經已。78年嗰陣時係5蚊啦，攞一次藥5蚊，唔係㗎，睇一次醫生3日到5日藥，冇講規定嘅。我記得佢2蚊一加到5蚊，後尾去岑兆球嗰度經已5，去紅磡灣中心咪租會貴啲。呢度神父唔收佢租嘅，差唔多係義務診所咁樣樣。佢嗰啲係俾翻醫生嘅生活費啦，同埋啲藥啊嗰啲咁，好細嘅，好細嘅。你睇翻呢度咧，嗱咁係一個騎樓係咪？係。咁咧依邊咧就係醫生診所，依邊咧就係藥，呢個就係。呢邊係藥。哦。係，你睇個騎樓就係咁大，跟住落去個廳咧，經已係間咗一間房係俾傳道員住㗎啦。傳道員住嘅。係，咁佢前邊嗰度冇窗嘅，等嗰度都係。咁咪要可以坐最多8個人到嘅啫。嚇，咁啊就嗌 number，咁咪即。佢個位同呢個一樣咯，呢度樓梯上去，呢度就係登記前邊嘅藥房，咁係醫生嘅診所咁樣樣。魏月娥女士啊，傳道員啊，佢同佢先生喺度住，啲仔女住邊度我唔知。所以係嗰陣時咧，有人嚟睇醫生嘅話咧，我哋嘅傳道員都可以喺嗰邊傳道嘅。哇！你知唔知好慘㗎？嗰個女傳道員，神父佢刺繡好叻，神父所有做嗰啲衫啊，做嘅衫同埋製衣製披都係佢做㗎。佢而家個傳道員嗰間房好大嘅，但因為咧佢要鋪一個咧車衫啊，做衫都喺埋嗰個傳道，都喺埋。要幫手做。係啊，全部要做㗎，同埋寫中文咧。係。同區通訊或者日本今日係。4旬期第1主日咁要寫住乜嘢？我哋派爾林格，但係佢會佢嗰陣時咧係做緊傳道員同埋咧秘書嘅工作添。秘書係 Margaret Lee。哦，秘書都係唔同嘅。係啊，另外晚上又有一個秘書嘅陳若蘭，喺公教部翻工嘅，晚上嚟幫阿道神父手嘅。其實我哋都好多人幫手㗎嗰陣時都，我就幫田神父咯。要幫田神父。係啦，我幫田神父咧係做堂區通訊。係。每星期出嘅。每星期。同埋咧，佢哋聖母軍探訪咧，我要幫我道神父咧，同阿陳若蘭女士咧，哎呀冇啊，依度咩咁用鉛筆 mark 住咧，11號巴士車站嗰度啊咩南泰茶莊上面咩金英士多樓上嗰啲，即係會話佢哋聽咯。咁樣要另一個。嗰陣時咧，你都知道啦，我哋有一個主教喺邊啦，德華龍主教。德華龍主教，佢咧喺紅磡嗰邊要幫你哋施放堅振。佢唔係淨係嚟我哋嗰度施放堅振嘅，因為咧我啲同學咧有啲喺尖沙咀玫瑰堂咧，我見到佢哋話俾我聽，佢都喺嗰度施放堅振喎。但係咧，佢會搞到我哋咧。唔使同教區有任何聯絡，我聖會聖心會咧一家親咧，有咩事主教，又唔使去主教度，又唔使會長去開會，而家道神父會長咁
佢同教區開會就搞掂㗎啦。所以咧，我係第一個紅磡聖母堂服務香港教區，因為阿梁達就因為搞錯你間政黨，都冇人參加教區嗰啲活動嘅。係嗰陣時咧，佢嚟香港嗰陣時咧，係因為咧佢係主教，所以咧因為我哋服務過難民啊嘛，所以咧香港嘅主教咧就俾佢讓我哋留低喺香港，所以咧佢嗰陣時咧所有嘅見證都係主教釋放嘅，所以咧佢就有呢個機會啦。就俾聖母聖心佢留喺度啦。不過我細個聽佢哋話咧，只可以俾4個啊。咁但係你哋唔肯走啊，咁啊驚走咗去潮景嶺咯。佢話紅磡唔可以多過4個，即係唔會，因為如果佢哋喺翻紅磡聖母堂，教區要俾翻佢哋錢，即係 allowance 啊、現疏啊同埋其他，好似只可以俾4個。嗰陣時係因為4個咧，係嗰陣時我哋申請嗰陣時。德法隆主教咧，佢係義學教區嗰陣時咧，佢就寫信俾呢邊嘅主教，申請問我哋有4個神父咧，4個會士咧可以留低呢邊，唔係話教區人哋俾我哋4個，所以嗰陣時我哋即係申請4個。我細個聽過話只可以4個，所以咧要諗辦法俾佢哋，唔知去邊度嘅。佢咁咪話去潮景嶺咯，因為你又要可以講湖南話、湖北話，你咩人都有啊咁。你咁叻11個語言，但係留喺紅磡其他嗰啲講普通話嗰啲去乜嘢？馬仔叫馬仔馬神父咧，佢喺紅磡住咧，喺新亞書院學廣東話㗎，但係因為人數嘅問題咧，佢都要去潮景嶺，佢要去到潮景嶺要再重新學普通話。潮景嶺嗰邊係大部分嗰啲事你都可以講普通話啦，係啦，北方話啦，係啦，普普通通啱就，普普通通。咪好遠㗎，後生容易啲啊，因為咧你去到個巴士站嗰度咧，要再上。嗰陣時你係紅磡去邊個巴士站？唔係，我講潮景嶺個巴士站啊。潮景嶺巴士站係。我哋要去到觀塘巴士總站嗰度咧，會有嗰啲好舊嗰啲小巴同咁啊，即係行到喐下嗰啲，再上去咩咯？嗰陣時係早期啊嘛，好早期噶啦。好早期啊！咁咪拆先至咩嘢？因為係困難嘅，嗰啲路咧好難，所以咧佢哋主要嘅交通工具唔係小巴嚟觀塘嘅，小巴嘅觀塘以前都未開發。佢哋好早開發咧去筲箕灣嘅，因為佢哋嗰度有好大香港最大嘅鋼鐵廠啊嘛，潮景嶺下邊就係麵粉廠，呢兩間都係最大嘅。咁佢哋嗰啲人翻工咧，或者有啲人唔喺潮景嶺度住，多數係筲箕灣住，筲箕灣搭船去乜嘢咯？所以嗰陣時我哋嘅上午都係搭船咁樣，搭船去嗰邊。艾生恩好勁啊！艾生恩個電單車，艾生恩佢電單車係因為咧佢係。佢兩邊走啊！佢兩邊走。係啊！佢嗰時都係保愛嘅校監嚟㗎。但係佢經已一段時間唔係住潮景嶺嘅。係。佢揸車嚟泊喺度，我哋個位都唔夠佢泊喺街度啊！唔俾人抄牌嘅嗰時，好大架㗎，大即係如果佢即係大過呢隻，即係佢揸嗰個。係啊，大過呢個後邊有好多箱㗎。有好多箱嘅。唔係日佢就吊住兩個箱。可能亦都幫聖母聖心有時載嘢啊，或者出開嚟買嘢啊嗰啲咁樣樣咯。哦，係咁樣。好啊，仲有冇其他嘅呢？診所嗰度講咗啦。係啦，睇下仲有冇其他嘅。呢個就講咗啦。我想另外有啲未咗啲，仲另外有啲乜嘢嘅？有啲相嗱，呢個咧你睇下你哋會唔會影翻？呢個咧係佢哋呢個係1959年復活主日。係啦 ，handover 啦，佢係第一任，佢係第二任，佢嗰日 handover 嘅。呢度係1968年第二任本能交接典禮，應該係69年啊。69年，應該69年復活主日。復活主日嚇，佢哋 handover 咯。
呢個係復活節，啲人係領堅陣啊！呢度有5個係係我啲學生嚟嘅，兼係代女。以前咧神父搞唔掂咧就話導師要做埋代母咁咯。係。嗰度呢度都好多個。頭先嗰個書嗰度咧訪問咧，嗰個都係呢度，而家認唔到佢哋個樣。